OK，ready，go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香港 team 新嘅隊員鄧立希 Adrian 啦。咁我覺得好幸福，可以入 team 冇耐就去呢個咁多日嘅 camp 啦，同埋有青協嘅咁多教練啦，去support 住我哋啦。咁咧，我哋3日嘅梅窩 camp 咧，其實我未去過梅窩，所以係新嘅 experience 啦。咁分嘅組亦好多人我都唔認識㗎，但係到最後一日我哋全部都親密咗啲啦，可以咁講。咁我覺得我哋全部都有美好嘅回憶啦。我自己就覺得呢個 orienteering 環呢個全個梅窩係點講咧，勁好玩嘅。咁尤其是一個 point 咧，5號 point 咧係冇乜組嘅人去到嘅，亦我哋咧都好多真係想退後走嘅想法啦，因為始終咧嗰個係有好多惡嘅狗嘅，係一入去咧就吠來吠去啦。咁我自己咁細粒咧，我又有啲勇氣去幫手我啲隊員啦，攞住支棍幫手喺前面睇住啊。咁我哋最後咧avoid 咗幾個 close call 啦，即係遇到啲狗咧都揾到個 point，咁就我覺得好開心同埋有啲刺激咯。咁我覺得呢個 camp 學到最多嘅嘢就係一個 team，even 都係 individual sport 嘅重要性啦，同埋你個心態咯。即係如果你唔 set 高啲個 limit，你唔 set 高啲對自己個 expectation 咧，你永遠都唔會好咯。係咯，就咁咯。